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CL 與好慢好慢嘅 TRPG 咖啡館。我係節目主持人之一，好慢好慢。我哋呢個 podcast 主要介紹唔同嘅 TRPG 遊戲裏邊嘅人同埋趣聞啦。今日嘅節目，我哋好榮幸可以邀請到創作人鬼哥接受訪問。佢係一個畫師同埋有玩 TRPG 嘅人啦。鬼哥有請。Hello。 Hello。咁首先就不如介紹一下自己先啦。係咪我呢個新面孔上嚟介紹先係嘛？咁不如我介紹咗我自己先啦。咁今次係第6集啦，即係我哋成個 podcast 第6集啦。咁同時間係我哋今年嘅第3集啦。咁我就介紹咗我自己先啦。咁我係 CL 啦，咁我係一個 TRPG 玩家啦，同時間係一個終於玩到歐根同埋風水2嘅一個玩家。恭喜晒，恭喜晒！咁好慢好慢咧？我係一個好努力去打緊工嘅一個小畫家，喺度教下啲學生啊點樣用 Procreate 啊，或者用電腦平板或者電腦程式嘅軟件咧，用佢哋嚟創作繪畫啦，或者數碼作品啦。總之就係喺電腦上面畫畫就係咁簡單啦。咁而家都好努力咁樣創作下自己嘅作品啊，或者插圖啦。咁間唔中都會嘗試下去寫下啲 TRPG 嘅故事本嚟嘅。咁我而家最近做嘅嘢咧，就係同我嘅親友啦一齊玩呢個嘅最終物語，係啊 February Ultima 啦。咁我最近寫緊呢個叫做星之卡嘅一個故事。咁我嘅故事本就而家去到躺平角啦。大家就究竟去躺平角要做啲咩咧？係咪真係要躺平咩都唔做咧？咁就遲啲就會再知道噶啦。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播出街啦。咁最近都係努力畫下畫啊，跟住再做下呢啲策劃啦，就係咁樣啦。得閒可以躺平下都唔錯。歡迎躺平角。躺平。大家不用努力了，全部都係啲獸人啊，仲有啲機械人啊，嗰啲叫做魔偶，仲有啲寵物啊，都會幫你做晒你要做嘅嘢噶啦，唔使做嘢噶啦，係啊，不用努力了。躺平角一個好好嘅旅館名稱。佢唔係你估，佢係一個國家嚟噶。OK， 咁我多自我介紹一下啦。咁我叫做鬼光啦，呢個係我筆名嚟嘅。咁可以叫我做阿鬼啦。咁我係一個創作者啦，寫作者同埋一個 digital artist。咁我即係有時候都會畫下，可能係自己寫嘅小説啊、故事裏邊嘅角色。咁都會畫下 TRPG 嘅自己同埋其他玩家嘅角色咁樣啦。咁我亦都係一個精神健康嘅倡議者啦。咁其實 TRPG 方面，咁我會話自己係一個 noob 嚟嘅啫，NOOB 嗰個 noob。咁咧對我嚟講，其實呢樣嘢都一直係比較難啲咁樣。咁你介唔介意如果講其實點解會覺得係比較難呢？我諗對我嚟講難係因為 TRPG 裏邊其實有好多即係要社交嘅部分，即係例如你一班人一齊，一班冒險者一齊去做一個 decision 嘅時候，就可能又會諗咁我想咁做，其他人又好似唔係想咁做，咁我點算呢？咁嗰啲呢啲好糾結嘅地方。呢個問題我有時候都會糾結啫，我反而係會擔心係會俾人牽制住咯。因為你係通常中意向前衝嗰個。係啊，但係我就點樣去到一啲係表演空間唔夠嘅地方，我就會棘住咯。即係譬如話，如果嗰日社交係恐懼嘅話，或者係即係譬如3面頭社交恐懼，或者係嗰個場好逼嘅話，咁我就冇乜演戲嘅空間咧，我就好辛苦咯。我諗起一樣嘢係，我哋都好多時候個遊戲可能係晚黑進行，或者可能係大家放學放工之後咁樣先嚟玩，即係可能到呢個時候個 social energy 已經好低。係啊，係嗌人，嗌人。好啦，我都嗌嘅。我半嗌半意啊，半嗌半意。
都算係嘅。不過同石容玩應該會輕鬆好多，因為大家都知道你的喜好是什麼，咁都係同道中人，咁就會彼此容易融合相處啊，容易接受到一啲離譜嘅劇情啊、離譜嘅行為啊，所以我比較中意同啲熟悉嘅人一齊玩咯。除非我真係好想玩嗰個本，又要同啲唔識嘅人玩咧，咁就勉勉強強啦。我就係咁樣噶啦，係啊。我最近都發現咗呢樣嘢咯。發現咗點樣嘅嘢咧？發現咗應該我同熟悉嘅人跑團會比較開心啲，同埋會放鬆，演戲會演得開心好多。知道你嘅惡趣味，知道我嘅奇怪嘅喜好。係啊，我嘅惡趣味係槍械，冇錯，我嘅惡趣味係槍械。我前嗰排我都有試過係同一班陌生人去玩咗個叫新手團，亦都係玩過新翻譯做中文。唔係，好似係即係台灣地城嗰一個嘅TRPG 啦。咁其實係一個新手團，咁然後同團嘅其他玩家都有一啲係可能係好初接觸 TRPG 嘅玩家咁樣。咁反而我會覺得係即係可能大家都係有一個 concern，就可能未係太識得點樣，即係可能 GM 都未係太識得帶呢個團啊，或者玩家都係好新手，唔係太知道點樣玩啊，或者唔會玩得好放，反而會即係對我嚟講係簡單少少，因為個節奏比較慢啲，然後要考慮嘅嘢都比較少啲咁樣，可能都要慢慢試下揾一啲個節奏比較適合自己嘅一啲團。都係㗎，因為節奏適合自己嘅話，會跑得開心，會跑得輕鬆好多咯。即係有次我去跑花花大嘅時候咧，因為嗰班人全部都係熟悉嗰個規則嘅人咧，咁我第一次玩啦，咁個 GM 仲要對我嚟講，我覺得玩得辛苦。嗰日就我係社交恐懼症，我嗰日我係焦慮症發作嘅，咁嗰日我係玩得好辛苦咯。的確啊，例如我同啲唔熟嘅人玩咧，你會覺得可能我做嘅嘢會影響到其他人啊，或者會唔會令到對方覺得會唔會你嘅行為唔係幾好啊，或者佢接受唔到咧？咁你成個人都會有少少焦慮感，我都可能會有嘅，係啊。雖然我而家通常玩款都係唔好特別理人嘅感受，即係我想做就做 ，just do it 嗰種係啦。而家係亂衝直撞㗎，而家玩款都係。我反而有啲同你相反啦。係啊。自從喺澳洲經歷過一啲唔係話唔好嘅事件嘅，但係澳洲嘅跑團風格同香港好大差異咯。係點樣嘅咧對 safety tools 嘅注重係即係特別注重 safety rules 嘅，其實。即係譬如Lines and Fails 啊 X 卡佢哋基本上你成日都會有咯，咁所以佢哋係會更加偏重於玩家嘅感受咯。始終 TRPG 係人嘅遊戲咧，如果感受唔好咧，其實就會跑得好痛苦，同埋會有多 toxic 嘅事發生咯。我知有啲人會用 TRPG 可能去探索唔同嘅議題，咁即係當探索嘅嘢多咗嘅時候，咁有多啲嘅工具可以照顧到唔同玩家都係好事。係啊，咁樣我哋去下一條。都好啊。下一條其實係頭先一條都有關係嘅，就係究竟阿鬼哥你玩過啲咩 RPG 咧？咁我其實一開始都係玩 D&D 嘅，係咯，一開始都係玩 D&D， 因為都係即係我個 TRPG 最 iconic 可能都係 D&D， 咁所以當時都係由 D&D 開始玩啦。咁其實都係 CL 當時引入嚟嘅一個遊戲咁樣啦。咁之後都有試過玩龍蛋 Tales from the Loop， 都稍為叫做接觸過 Cyberpunk Red 同埋 Fabula Ultima。咁但係我自己其實就唔算玩得好多，咁可能都係每個遊戲都有玩少少咁樣咯。順帶一提咧，今次呢一個 podcast 背景全部都係我哋嘅 TRPG 角色嚟嘅。係啊。
係嗰隻鬼應該都算係。都算係啊。仲有萬樂嘅嗰個標誌，嘅標誌，萬樂嘅標誌，嘉頓，加多幼冇錯稚園。嘉頓幼稚園啊。冇啊，我唔要嘉頓啦，我已經食厭咗啦。我中意食藍罐曲奇。個曹太平都冇得你食啊！好，下一條，究竟你最中意嘅 TRPG 係咩？同埋佢最中意嘅部分係咩咧？即係講一次先，你最中意 TRPG 咩部分咧？我講先啦。咁其實我比較中意係玩 TRPG 要設計角色嗰部分，因為我之前面講到就係真係玩嗰下，反而我會比較緊張，所以暫時即係未係揾到一個真正去享受呢個遊戲嘅方法。咁但係我就中意設計角色咯，即係我可能會即係例如話玩之前要畫嗰個角色圖啊，或者係每一個 system 裏面有唔同嘅方法去設計嗰個角色同佢哋嘅能力啊，或者係我都諗緊可能會想寫下佢哋嘅 backstory 咁樣。咁呢啲對我嚟講都係好有趣嘅。我都覺得係會操作一個角色係比較上難嘅，因為要入戲，我覺得有時候會好辛苦咯。係啊，有好多個原因會令到你入唔到戲咯，包括嗰日嘅狀態啦，同埋你究竟對個角色有冇情有獨鍾。可能有啲角色係比較同自己相似，可能會容易啲。咁但係有時玩一啲同自己比較唔相似，甚至係完全相反嘅角色，即係會好玩嘅，但係就可能真係需要多少少嘅嘢去幫自己玩。即係我自己啊，我就係因為我知道比較難啦，對我嚟講，所以我要 role play 個角色之前，我就會自己寫啲 notes。例如話呢個角色佢見到啲乜嘢，佢一定會有反應嘅，佢會有動力嘅。又或者係呢個角色如果我冇嘢想做，又或者係其實我自己棘住咗唔知做咩嘅時候，個角色會喺度做啲咩呢？咁樣呢啲都係一啲好嘅 preparation 啦，我覺得。但對我嚟講，我會中意係即場臨場發揮咯，但係會有多嘅地方會玩到錯晒咯，即係個角色嗰個演繹會錯晒咯。例如係玩Baby Loud 條埋嘅時候，我嗰個角色梅露嘅性格有時候會大變咯。有啲啦，係啊，即係包草蛋糕，包草蛋糕冇錯，咩蛋糕？同埋包草蛋糕，係啊，貓草蛋糕啊，但係嗰啲貓草咧唔係貓草嚟噶，係貓草精油啊，都係啲蛋糕。然之後烏又食咗之後上貓草天堂，見到摩艾神像包草之神，跟住點解會咁做咧？因為結果就喺一間酒店度炸咗個大窿出嚟嘅喵，令到梅露炸咗個大窿出嚟咯。係。不過就有時係即係設計完個角色之後，喺個遊戲裏邊又會有一啲意想不到嘅發展同埋 development，絕對會，根本就係水火爆發嘅時候，意想不到嘅矛盾劇情。唔係應該係火上加油啊！真啊，實在係啊，會令到成個劇情走向一啲不可控制嘅地步。所以超有趣，見到啲角色同與角色之間嘅互相碰撞，係啊，我好想講一個例子。不可名狀嘅恐怖事件發生。係啊，我好想講我加 coin 變成食鹽，冇錯，太恐怖啦！應該最中意 T R 係咯，然之後加啲咩啊？不如大家試下再加勁啲啊！勁啲。我鼓勵大家加啡士飲落去。咩嚟㗎？邊隻啊？啡士飲 ，French 飲。邊隻啊？嗰隻唔使加，佢自己都夠爆炸。係啊，兩隻都爆炸。
Sodium 變成食鹽幾好啊，唔錯啊。NaCl 幾好啊。嗱，係啊，我可唔可以 show 下兩幅圖？因為我記得CL 叫我準備嘅時候都有準備咗少少自己作品咁樣嘅。好啊，可以啊。講一講我設計過嘅一啲唔同嘅角色。OK 啊。OK。咁呢張第一張其實係我好早期嘅設計嘅兩個角色啦。咁一個係攞住呢個魯特琴嘅係一個水元素類嘅吟遊詩人。我睇嘅 Nasi。咁我睇嘅 Nasi。係嘅，中文我都係冇幾耐之前先至 Google 揾出嚟。咁然後同埋隔離呢個細路女就係一個沉迷研究靈異現象嘅12歲嘅 Weirdo 懷卡 Georgie。咁其實呢兩個角色都係比較似我本人嘅咁樣。例如 Georgie 其實根本個樣都同我本人好相似。咁可能係有啲似係可能alternative 嘅一個12歲咁樣。咁 Seth 就可能係雖然佢個樣就睇落同我唔似啦，咁但係佢性格上就係可能我心裏邊比較活躍嘅嗰一部分，佢 develop 出嚟咁樣。下講，睇下面隻鬼係咩嚟㗎？係啦，後面隻鬼咧就係 Georgie 嘅研究對象，唔係嘅，佢係其實隻鬼係 Georgie 嘅 friend 嚟嘅，咁就係佢喺學校裏邊偶然遇到一隻鬼啦，咁都算係有啲似佢一個姐姐咁樣嘅角色啦，咁係啦，有關隻鬼嘅，佢個名叫東東，係啦，其他我諗就可以暫時唔需要解釋住。OK， 好，下張。咁呢三個就可能稍為後期少少設計嘅角色，咁因為都開始想玩一啲可能同自己冇咁相似嘅角色咁樣。咁例如係 Marcus， 即係中間最大隻嗰個，咁佢係一個目標係融入城市生活嘅一個半獸人啦，同埋佢係一個空衣老師嚟嘅。咁其實係我係 somehow 係成日想象自己如果成為一個大叔嘅話會點？咁其實基本上 Marcus 就係咁樣誕生出嚟。咁然後仲有左邊嘅就係一個冷漠但係善於交際嘅一個，同埋洞察人心嘅一個傳媒人 media 嘅 analyst 啦。咁佢其實係一個我未真正攞過嚟玩，但係應該對我嚟講會即係扮演佢會非常困難嘅一個角色，因為佢係一個雖然佢冷漠，但係佢又好善於交際。咁其實我咧就唔算好冷漠，但係我唔善於交際，咁所以我諗玩起嚟都會比較難啦。咁仲有右邊嗰個就係一個佢個名叫 Izu 啦。咁佢係一個冷靜而且係對於為自己犧牲嘅生物，即係佢嘅獵物都會保持一個尊敬之心嘅一個獵人。佢叫 Izu 啦。咁佢亦都係一個即係情緒好穩定嘅一個角色。咁但係即係可能扮演嘅時候就會比較靜一啲。咁但係就可能我之前玩嘅時候就有啲唔係太知道即係可以點樣去表達多少少佢呢個角色咁樣。但係其實最尾發現咗一件事就係龍蛋唔係一個咁容易玩到嘅系統咯，因為佢對新手嗰個講故事嘅能力都要求都唔細咯。係 Izu 係龍蛋呢角色，當時都有少少覺得係龍蛋佢，我會覺得佢有一個幾清楚嘅一個即係好多個步驟。因為我記得佢係即係可能一起身要去 roll 一個你當日嗰個狀態係點樣啦，要 roll 個天氣啊咁樣。我覺得係幾特別嘅。咁但係即係每個玩家要跳出去，即係玩得更加放一啲係有啲難。係啊，但係每次你寫完一張角色卡啦，咁你要飾演嘅角色時候，發現自己冇辦法好好飾演，有冇方法可能補救啊？或者會唔會諗其他方法去令到呢個角色可能貼合翻佢少少呢？我諗即係好似啱啱我咁講，我有試過係即係我發現呢個問題之後，我就會即係可能自己寫一啲 notes 係有啲預設嘅行動，係即係如果我真係當時棘住咗唔知做咩好嘅時候，
咁我可能都會講一句就例如話可能 Eason 而家到處喺度觀察緊附近有冇啲咩動物咁樣，即係呢一啲嘅小行動。即係同我哋兩個，係我同阿媽媽嘅 role-play 方法有啲唔同。可能唔同，因為我其實冇特別去寫低咩小動作，而係我個腦標到，我隻角色係咁樣做，佢一定會咁樣做嘅。喵就係一個好例子，因為佢得個12歲，跟住佢係一個從漁村出身嘅魚妹貓啦。咁佢只好天真無邪噶嘛，佢只會捉魚同食魚，跟住唱下歌咁就算噶啦。跟住佢就俾呢個 Stephen Hollywood 發掘咗佢嘅才能，就話你去唱歌啦，你去城中唱歌可以有好多錢噶。跟住佢唔中，但係咩都唔係中意錢，佢係中意玩下魚啊，嚼下貓草嘅貓嚟嘅咋。結果就阿 Stephen Hollywood 送咗佢俾啲嘢，就話只要你跟我走咧，你就以後都有得食噶啦。咁就踏上咗呢個演藝之路啦。咁你見到其實貓呢個角色係一個衝動魯莽，中意做咩就做咩好容易氹到嘅小貓妹嚟嘅啫，係啊，所以可能其中其實都係我嘅一部分嚟嘅咯。我反而覺得我跑嘅角色有啲，我係好多時候係走係兩個極端咯。極端，一係多數係點樣咧？嚴肅、好喜劇，多數好悲劇咯。悲劇係啊，一係好喜劇，一係好悲劇。阿梅露同埋阿黎就係一個好例子咯，就係悲劇嘅嗰個 spectrum 嘅例子。如果你話係去到喜劇嘅 spectrum 會係點樣咧？例如係嗰個例下最近玩風水啦，風水2啦，嗰個玩關二哥嘅嗰位仁兄，攞住支散彈槍攞住支散彈槍用道術驅魔嘅一位驅魔警察。散彈槍係啊，散彈槍啊！哦 no， 你有冇聽錯？哦 no， 物理驅鬼嚟嘅喎，點聽都係但係佢識得道術喎。嚇，攞住支槍使用道法，祖師爺賜我散彈槍，病死佢哋嘅感覺。係啊，係咪啲我唔可以遇上嘅角色？佢仲要咧係着到成個粵劇，即係睇到似阿吳孟達扮關二哥嗰個 feel 咧。佢下面仲插住兩支旗咧，咁樣衝周圍行嚟行去，跟住好揚長而去咁樣喺架船度跳落去，攞住支散彈槍一跳落嚟之後話：各位，我嚟驅魔啦！嚇，驅魔攞住散彈槍，咩事啊？呢個人係啊，佢仲係警察嚟嘅喎。我會覺得呢個人咪要去青山醫院啊！呢個係一個已經係表演欲好強嘅角色，但係如果話真係悲劇嗰邊，我係可以玩到係成日啲角色會有多生命創傷喺裏面咯。生命創傷冇啦，我會覺得嗰啲好似悲劇式英雄或者悲劇式角色去襯托另外一啲角色，佢幾咁光明，我就幾咁灰暗嘅感覺咯。係，我希望嘅踏腳石。希望佢搭佢。我要希望，我想要我與希望嘅世界。Oh no！冇錯，即係悲劇大全餐。有冇啲 happy 你 ending 啲角色裏邊都有一個 spectrum 係由好簡單到天真無邪嘅角色，去到一個好悲劇嘅角色，有好多 backstory 嘅角色。係啊，跟住結果Albert 嗰啲就真係 Albert 就真係冇咁複雜嘅 Albert 係只係做嘢過勞死啫。佢成日俾人叫佢整玩具，整到過勞啊嘛。幫人做 cheap labour 仲要 cheap labour 冇錯，童工啊仲要係啊冇錯啦。跟住仲有其他Catherine 就真係冇乜 backstory。Catherine 係一個即係好中間咯，我會咁講。中間偏喜劇嘅角色啦，係嘛？我覺得 Catherine 就好認真啫，未去到悲劇嘅佢。Everton 就唔計啦 ，Everton 就真係 Everton 應該係喜劇嗰邊 spectrum 應該都佢未去到龍蝦嗰個 level 嘅。邊位龍蝦？
海寧頓龍蝦。海寧頓龍蝦係一個好正義凜然嘅一個，我覺得一隻龍蝦咯，會咁講。咁我食得嘅龍哋蝦，肌肉龍蝦韓國龍蝦、係啊，每個龍蝦龍蝦意麵。係啊。我好想食黑龍蝦。我想講咧，喺我哋個世界，喺我同阿鬼剛嘅世界觀裏面咧，我哋係有成日都接觸到海洋生物咯，即係我哋會話物語會老奇談嗰個背景係成日會接觸到一啲識講嘢嘅海洋生物咯。Oh 海洋 no！公園係嘛？海洋公園嗰次咯，同埋嗰個基地咯，冇錯啊，海洋公園。海洋公園 So 啲海洋 far，都識講我諗嘢。係識講嘅魚蝦係冇錯，鯨魚就算 D&D 都有咯，D&D 都有咯，識得喺陸地上面行嘅鯨魚，陸地鯨魚，之後仲要買雪糕嘅鯨魚，同埋仲有4隻俾人掟咗落樓嘅蟹。我哋不如咁講啦，我同鬼哥都有跑過龍蝦 GM 嘅團啊。咁龍蝦 GM 係一個會成日帶玩具上場嘅人啦。咁如果佢有次就帶咗好多蟹同埋龜上嚟咯。咁嗰次就嗰4隻蟹就俾人掟咗落樓，嗰4隻蟹就俾人掟咗落樓咯。啊！第一隻打中咗 CL，冇錯，一次打中咗 Caterina 個頭，真啦，所以佢受到傷害嗎1點傷害啫。 ？OK，咁隻龍蝦有冇事咧？吓？有龍蝦咩？係隻蟹係隻蟹。 4隻蟹冇死到啊，最後尾仲出嚟救場添咯。哦，太好啦！蟹的報恩啦成隻槍跑！出嚟救場。呢隻咩蟹嚟㗎？魔蟹。愛爾蘭魔蟹啦有。 Oh no！ Oh no！ 好，呢個諗法又已經諗翻起啲 Fabulous 嘅一啲嘢，有嚟戰係打劫火車啦有。好，下一條。好啊！下一條啦。咁除咗RPG 嘅 art 之外，你仲會畫啲咩咧？如果話畫畫嘅話，我自己通常其實都係即係可能 digital art 啊、character art 啊嗰類咁樣樣。咁所以就啱啱講咗係 TRPG 角色啊，或者我自己寫嘅故事嘅角色啊咁樣。咁我其實 art 或者 creativity 方面，我係樣樣都掂少少咁樣樣。咁所以即係嚟緊都諗緊，可能會即係可能我喺遊戲裏邊表達唔到嘅角色故事，就會嘗試寫成一篇篇嘅短故事咁樣。呢個係一個好嘅 practice 咯。係同我自己中意寫嘅，因為係啊，同埋就係我哋有時都有試過整一啲係即係可能 YouTube 嘅一啲歌嘅 playlist 咁樣去代表自己一個角色。係啊，即係有時呢個可能有一首歌啱啱好代表到個角色咁樣，其實都有助即係了解多少少自己一個角色咁樣。諗翻起 Tales from the Loop 咧，佢有講佢樣嘢就係你自己嘅角色要揀一首你中意嘅歌咯。有首歌去代入自己嘅嗰個 background， 其實係一件都幾重要嘅事咯，對我嚟講，因為你可以邊玩邊唱出嚟啊嘛。大家都只會唱歌，冇錯，大家都只會唱歌。唱歌可以拯救世界啊！真啊！愛與和平，大家唔好打交啦，停手啦，聽我唱歌啦！敵天教，刀山去地獄去又何恨？我真係揀咗邊首歌邊個角色啊 ？Albert Big Iron 咯，唔 Big Iron 係啊，因為我 feel 到佢係啲都會中意呢類咁嘅歌嘅人啦。
但係佢唔中意 walk song 又點？我覺得佢中意啲 industrial 啲嘅歌，但係佢揀首咁西部牛仔嘅歌已經 feel 到。結果佢真係用咗槍咯，而佢做嘅嘢都的而且確軍武好多軍武喺裏面咯，包括無人機咯。講起音樂，我諗起我 Tales from the Loop 有一個角色係我唔記得咗個 class 叫咩，係咪 Rocker？ 玩音樂嗰個係 Rocker 啊，有一個 Rocker 嘅角色係一個10歲嘅女仔，佢叫做 Janice。咁其實佢係佢係屋企嘅情況係因為佢阿爸係一個唔係好做得嘢嘅一個，唔記得咗我設定咗佢係咩職業，但係總之佢係因為父母係離咗婚啦，咁然後佢要變成係一個10歲嘅細路仔，但係要幫佢阿爸出氣，咁所以變成佢自己積咗好多嘅情緒，佢就會用音樂去發泄出嚟，所以佢係會玩呢個電吉他。但係佢嘅，因為佢冇學過，所以佢嘅技巧其實好差。咁其實我係自己設定，即係佢喺可能幾年之後大個咗之後，佢係打工，然後係成功係揾到啲錢去真係去學玩吉他咁樣咯。即係呢個係我自己腦補出嚟嘅佢個 development 就咁樣。呢個 development 我覺得 OK 啊，同埋我 feel 到咧有多 tension 可以喺裏面咯。例如係有 tension 嘅角色係有 tension 嘅角色係一件幾有趣嘅事咯。好，咁就下一條。或者其實你哋都可以講下你哋有整啲咩，又有做啲點樣嘅創作。我知道你哋兩位都有做創作。首先你知道我係有畫動畫噶嘛？係啊。咁我亦都會畫一啲我自己嘅 pixel art， 自己角色嘅 pixel art， 或者人哋角色嘅 pixel art。咁鬼哥嘅角色就係我其中一啲我會比較常畫嘅角色咯。有時候會畫下 Anyadis 啊 ，Sep 都多嘅 ，Georgie 都多嘅，Georgie 都多。呢三個主要係 Anyadis、Sep 同埋 Georgie 都畫得多嘅。有時候我哋會交換你畫，交換你畫係啊，或者交換服裝。冇錯啊，咁同時間就係、除咗動畫之外，都有畫做一啲嘅有時候會腦裏面諗下個識點樣補完佢嘅嗰個演繹咯，即係腦裏面會諗點樣去演繹得個角色演繹得好啲，咁可能會有啲嘅 setting 俾佢咯。Avatar 嘅 setting 就係我整咗張，其實我整咗張character sheet 俾佢嘅，就係話佢係一個喺德國嘅一個想成立一個騎士團嘅一個飛車黨啦。飛車黨，聖騎士啊，聖騎士飛車黨，好，係啊，揸住個鐵馬周圍走。冇錯。然之後但係佢搞出嚟嘅嗰個其實係一個 Outlaw Bikie Gang 咯，係啊，即係其實係一個飛車黨，冇錯。佢亦都只係一個小混混。咁好啊，到你啦。好啦，我又要講下我啲嘢啦。其實就係喺度教下啲學生啦，跟住一邊教一邊畫咧，隻手就會撩下啲奇怪嘢就出嚟噶啦。要畫嘅嘢就係畫的士路喺車上面瞓着咗嘅一張電腦繪圖，即係 CG 圖啦。因為我而家準備緊死光嘅第3集，咁原本預定應該3日頭可以出街啊，結果大家都未畫，我就催我啲朋友，催我啲親友，快啲同我畫，快啲同我畫死光嗰啲場景圖俾我。跟住而家就等緊佢啦。跟住咧，其中有個朋友咧就幫我畫咗一張公主抱嘅圖啦，係佢哋啲角色自己畫嘅。咁我而家畫緊就係的士佬瞓咗喺架車度。咁我畫完之後就喺度等埋其他人啦。咁其次就開始又寫下啲故事劇本啦。因為我啲親友佢哋係好中意啲匪夷所思嘅故事。因為之前都寫過躺平過嘅一啲故事本啦。咁有3部曲，咁我寫咗第1部曲就係審判篇。就係我有一個總之就係我親友團其中一個角色叫做阿爾海丹，簡稱叫阿丹啦，係俾人拉咗入呢個監牢坐監。點解會入坐監咧？原因就係佢俾人懷疑係叛國罪、叛徒啦。
就懷疑佢喺正音閣做咗某個貴族嘅走狗，暴露咗一啲唐明閣嘅機密資料啦。咁其實佢冇嘅，佢只係喺唐明閣即係見到人哋開正音 party 嚇親咗，咁就走咗。咁之後我哋寫佢佢究竟點解會俾人拉咗入籠咧？喺呢個篇章邊個係反派咧？跟住佢哋喺呢個篇章點樣可以救翻佢哋同伴阿丹出嚟咧？咁我就喺度一路寫一路講啦，係啦。咁我哋當中故事都加入唔少當下有趣元素，即係嗰啲迷因好重要，迷因。正音唐明閣正音閣係啊，正音 party 我就問正音 party 喺度搞緊啲咩？就係開正音，咩都唔好講嘢，咩都唔好做，保持冷靜，跟住佢就嚇親咗啦。OK，之後就正音 party 係啊，正音 party 係，我都唔知咩嚟嘅，咁我就唔理啦，就寫到個反派對佢使用咗一個負面嘅咒語啊。總之你就知道呢個我哋呢個 February Ultimate 嘅世界觀咧，就係喺呢個國家或者呢個土地上面咧，符文係一種古老啦，而且具有威力嘅一種叫做一啲基因啦，或者係一種一種規則咁嘅力量啦，係啦。咁每個人都有嘅，咁或者係啦，一個人都可以擁有其他符文，有啲符文咧係可能人哋流傳落嚟啦，或者係某啲魔法師創造出嚟嘅非法符文。係啊，符文都係要有合法或者非法嘅存在啦，唔可以貿然創作啦。咁一個反派佢使用嘅符文就係洗腦，係啦，即係每個人只要對視咗佢眼睛一下咧，佢個腦海會產生一啲奇怪嘅影像㗎。而當時我哋嘅其中一個有 P.L. 阿丹，佢咧同阿反派對視咗一下，佢就話我大咗超睇唔到，我就話你睇到㗎，你睇到嘅。咁嗰個形容係點樣咧？我當時係用緊 CC40，你當係一個跑團嘅一個網站啦。咁我哋全部入晒級，咁就好輕鬆啦。咁然之後咧，佢當時呢一段咧，應該就係好難係好簡單嘅描述嘅。咁我加咗戲俾佢，我直接用 YouTube link，跟住直接喺嗰個 CC40 開俾佢睇。係，我開嗰條片就係冇個迷因麵包貓，有冇聽過？嗰個麵包貓係嗰首歌，係咪 Young 嗰個？嗰個我諗下先，嗰首歌嗰個音樂配樂係麵包貓，係，咁我就俾咗佢睇啦。然之後佢就話乜事乜了，係啊，佢真係嚇親咗一下啦。即係其實我哋跑完唔單止描述，仲可以整啲片落去洗人哋對方個腦㗎。所以係啊，創作呢家嘢係啦，請佢聽洗腦歌啱㗎啦。我好似都做過啲咁嘅事啊！ Oh no！ 你唔好，你係咪要洗人個腦啊？有啊。Oh no！ 火哥唔好啊！但我想講咧，我試過我係有報應咯，跟住又洗翻嚟。咁話說我哋跑 D&D 嘅時候咧，唔係跑 Tales from the Loop 咧，咁樣有一個事咧，其實係19年啦，咁就嗰時咩事咧？百德之門出咗 trailer 啊！因為見過 Tales from the Loop 嘅故事，我哋嘅敵人就係一隻 Mind Flayer 血心魔啊仔，同佢對佢嘅方法就係同佢進行一場即驚心動魄嘅空戰咯。咁呢個就係龍蝦對我最大嘅報復咯。當然唔好唔計，仲有個報應就係佢跑團嘅時候拎咗罐間雜餅俾我。但係報復啲咩咧？呢個報復我 send 間雜餅面俾佢睇。OK。同埋我哋好似呢度好似我哋冇人喺我哋跑過嘅團之中撕過卡啊！嗬，我哋好少撕卡啊，因為真係未去到玩啲高死率嘅團，我哋都未必咁快撕到卡住咯。如果唔係，就會好似某間鋪頭咁樣供奉先人嘅啦。Oh no！ 我要永遠懷念佢。我哋永遠懷念佢，跟住就將佢嗰張 character sheet 燒成骨灰，再將佢擺落去個漏斗度。冇錯，就擺落去個漏斗嗰度，冇錯，永遠懷念佢。今次將 background 嗰個漏斗嘅就係代表住呢樣嘢，就係將一個先人嘅 TRPG 嘅角色卡燒成骨灰，再擺落去一個漏斗裏面。係殘啊！呢度我再講一份，我啲創作先係。通常咧，我哋即係寫人物卡嗰陣時，我哋都會畫啲立佢啊，畫啲插圖啊。
總之整到有幾精美幾精咁樣啦。因為我全部親友都係畫畫識㗎，因為佢以前同我讀同一間學校啦。咁我哋當時都互相切磋畫技，咁我就約埋佢哋話我哋出年咧一齊去 TRPG 鵪魚場去擺攤咯。跟住有機會嘅話，出年有機會嘅話，你係啦，咁我哋繼續啦。整個車窗，整個的士車窗做裝飾。的士，我只會揸的士。我只會揸的士。為什麼？係啊，為什麼有這麼奇怪的東西在我的車上？車尾箱擺啲奇怪嘅東西喺裏面。唔好擺個人入去啊！係啊，我哋不如擺隻黑蘇魯入去啊！冇啊，嗰隻黑蘇魯擺唔到喺車尾度噶，嗰隻死光就有機會啫。係啊係係啊，1000粒 D20， 1000粒 D20。冇係有之前有單嘢係有架貨車俾人爆咗，跟住裏面仲有見到粒 D10 喺裏面啊嘛。係啊，冇錯啦。咁我哋下一張 slide 啊，這張有型我中意。呢個係Safi 嚟嘅呢個。呢個係講緊呢個 TRPG 同埋呢個創作嘅關係啊嘛。呢個冇錯啊，係啊條問題。係啊，呢個其實係我呢幅圖其實係想講，其實 Safi 係我畫嘅第一個藍色皮膚嘅人。咁咧其實因為通常可能平時都係畫翻同自己差唔多樣啦，都係亞洲人樣咁樣嘅角色。咁即係可能 TRPG 變成係有令到我畫過唔同嘅人種啦。咁包括係即係呢個藍色皮膚嘅人啦。咁亦都可能有畫過一啲比較似 Cyberpunk 嘅啲服裝或者係人物特徵咁樣啦。咁甚至有畫過一個天狗嘅角色同埋機械人嘅角色都有。可以落下一張。呢個就係我嘅呢隻天狗，其實係一隻天狗嘅吟遊詩人，佢個名叫做尋吟者麗奈啦。咁其實佢係我應該係完全係第一個嘅 TRPG 嘅角色，咁佢係 D&D 嘅角色啦。咁不過我當時係即係覺得話，天狗好似好得意喎，吟遊詩人又好得意喎。咁但係結果係複雜嗰頭係玩唔到呢個好矛盾嘅角色嘅。咁但係都有 keep 住可能畫佢啦，或者一個烏鴉頭嘅角色咁樣。咁都有寫過少少嘅故事咁。然後即係機械人就叫做 Pion，佢係一個有 AI 用一個 AI 操控，但係個身體係一個木做嘅好渣嘅機械人。佢叫做 Pion 05，咁佢係個系列裏面嘅第5個機械人嚟嘅。我諗記得之前我同場嘅，試過，仲有海狸同龍蝦。你嗰個遊戲就係一個悶局龍蝦嘅出處。係嗰個係一個叫倒擺機鬥戰車嘅車場，然之後你哋個個喺度用呢個翻版零件嘅時候，阿海狸同龍蝦一直維持佢嘅原則，佢繼續用正版貨，冇錯。原則嘅龍蝦，好有原則嘅龍蝦，硬頸嘅龍蝦。但係 CL，你想唔想我講點解當時海靈頓龍蝦會變成悶局龍蝦？好啊，其實你記唔記得？因為嗰日我瞓咗啊嘛，我跑段斷咗片啊嘛。嗰陣係我唔記得咗係咪啲零件即係過熱之後，令到係當時嗰個成個嗰個 venue 都係嗰個室內嗰個空氣係好熱咁樣嘅。係啊係啊，即係我哋都揾緊辦法點樣去逃出呢個地方嘅時候，之後就瞓着咗。係啊。於是當時點解冇乜反應嘅？咁我就用派人嘅角色，我就話：龍蝦先生，請問你係咪已經變咗悶局龍蝦？悶局龍蝦陰公，可惜，聽唔到呢句。哈哈哈哈。OK，咁下一張。呢個係。呢個就係其實我揾咗 CL 嘅阿李出嚟畫啦。咁其實
畫咗一幅係黑化嘅阿狸，就係畫佢係用咗一個有啲病態嘅一個深黃綠色嘅色調啦，畫咗佢嘅黑化喺度餵緊人食一粒好詭異嘅發呢個紅色嘅光嘅膠囊藥丸俾人食嘅一個樣啦。咁但係之後又畫過一個淨化嘅阿狸啦，就係一個嘗試擺脫佢自己嘅創傷，喺情人節度約會送朱古力嘅一個阿狸。咁即係有時都會揾啲角色，都有試過揾龍蝦嘅角色嚟黑化，畫啲好癲嘅樣啊咁樣。我覺得係即係畫唔同嘅心情或者係角色嘅一啲性格特徵，或者係去誇張化嘅特質，其實都幾好玩嘅。係啊，我反而我畫嘅角色好多時候都好可愛咯，即係同個人畫風相比，可能因為現實面對自己黑化嘅嘢面對得太多，已經係唔係太想面對啲咁嘅嘢。角色同埋藝術去淨化自己，療愈自己，療愈自己冇錯。我有佢嚟發泄，係表達自己。好啦，你話下次先可以做到就是正義，係好最重要。但我畫唔到詭異同埋恐怖嘅嘢咯。唔好話啲詭異嘅嘢啦，畫啲開心嘢啦。Happy happy happy。OK，咁下一張。下一張。呢個問題係簡單嘅一個問題，你最中意嘅角色係邊個同埋點解咧？有冇人想得先？不如我講先啦。OK。我最中意嘅應該毫無疑問係 Albertine 咯，即係《飛車黨聖騎士》啊！即係睇咗咁多次都甩佢做漢班人，你已經知道我對佢嘅愛有幾大啦。因為我覺得玩佢係一個都幾特別嘅角色，因為佢覺得佢可以係完全都比較做好多我現實之中唔夠膽做嘅衰嘢咯，包括做好多 bullying 嘅，佢會鼓勵人哋去衝咯，冇錯。但佢用嘅方法會叫做斯巴達咯。咁第二個最中意嘅角色諗下先邊個咧？如果話長情嘅話，可能係阿梅魯咯。梅魯就比較上係一啲都係擺佢創傷嘅角色咯，但係佢冇去到阿尼嗰種黑化去得咁嚴重咯。即係我會咁講啦，阿尼我都中意嘅，但係阿尼就係一個好即係佢嗰種佢直接個創傷係去到係近乎係冇得翻轉頭嗰種咯。但係梅魯嗰種係仲有得機會翻轉頭，可能對翻轉頭呢個概念我仲好着迷咧。咁所以我係會好對梅魯嘅感觸係幾大啦，會咁講。阿你嗰種似係唔知算唔算係 complex 嘅創傷，即係可能 keep 住發生嘅啲創傷事件。係啊 ，keep 住發生咯，係啊，連續短時間之內同時發生。佢有啲似係佢個創傷或者創傷反應係變成咗佢個人格嘅一部分咁樣。係啊。咁但係佢要成長嘅話，佢就要用一個新嘅角色或者係，即係佢係有時唔係話即係要全部嘢翻轉頭咁樣，而係用一個新嘅角色、新嘅能力去應付新嘅事情。係啊，我就係咁樣，因為呢個原因我先寫咗阿李出嚟咯。同埋我想講咧，阿黎咧其實係有個塔羅牌嘅嘢咧，係叫珍惜活在當下咯。同埋去建立新嘅伙伴咯，伙伴關係咯，同佢而家嘅 party 啊，就係咁啦。好慢。我中意咩角色啊？心裏邊其實我最中意嗰個係的士佬，的士佬叫做海特啦，咁係死光團出現過嘅一個 KPC，即係由我呢個主持人控制嘅角色啦。咁佢個原型咧就係出自《守門自從》裏面嘅午夜的士司機。咁佢係啦，雖然設定上佢有特殊能力，但係阿的士佬咧就暫時未展現出嚟嘅。咁點解我特別中意？因為佢可愛啦，我覺得佢可愛啫，矮小啦，跟住都好善良、好正直啦。基本上佢係俾我嘅 PL 親友團戲弄嘅對象。但係佢真係好係啊，因為佢太可愛，所以俾人黑下咁都冇咩所謂嘅。不過去到某啲重要時刻咧，佢
佢只要揸住的士咧，一定係夠長嘅時候，所以特別中意呢個 KPC 嘅角色啦。咁其次就係李蘭噶啦，李蘭係應該係Cyberpunk Red 裏面出現嘅我第一隻整嘅角色啦。咁佢嘅原型就係超時空要塞嘅一個嗰個叫咩啊？蘭卡利嗱，係啦，蘭卡利，跟住咧就攞咗佢少少嚟做參考下，咁就修改而成一個李蘭嘅角色出嚟啦。咁然後咧每次遇事不決唱歌啦，我要唱到天崩地裂添，遇事不決，見到對方哇做咩死靚妹，跟住唱歌跟住話 idol 啊，偶像啊，唔得啦，我要做你粉絲啊，我要買你嘅 T 恤啊，李蘭大人快啲攞住簽名筆喺我嘅件 T 恤度簽你嘅名啦。基本上係我完全對偶像嘅妄想，我嘅理想狀態係，所以李蘭都係一個。佢將 character sheet 咧，佢呢個 backstory 只有5個字，我只會唱歌。係，我只會唱歌。係啊，佢真係識唱歌。真係你本身嗰張 character sheet 上邊寫，好似係咁寫，係我整嗰張。TV 擅長同埋我只想唱歌，擅長嘅嘢就係我只會唱歌。係啊，係仲要係大字嘅喎，所以係一個大字嚟嘅喎。係啊，字體特別唔同，字體係特別大嘅，字體都一樣嘅，但係大仔好多咯。的確，跟住係啦，我唔記得咗，我有一個對白好似話我淨係識唱歌，跟住就成班人話咩事啊？你識唱歌，點解佢哋唔打交啊？你唔係對佢落咗啲迷藥咁嘅樣子咩？順德係有 sticker 嘅，係啊，喺個 Discord 度。我哋有好多 TRPG 嘅場面係畫咗 sticker 嘅，我想講。係啊，唱歌悶局龍蝦都有。哈哈哈！玩具龍蝦都有 sticker 啊！咁你咧？我哋可以偉光用我張圖去講呢樣嘢，因為對我嚟講，其實可能都有啲難揀，係最中意邊個角色，有好多角色其實都未有太多機會去用或者去發揮，但係相處咗最耐嘅角色係 Sephi 同埋 Georgie。咁 Georgie 其實算係平衡世界嘅我自己啦。咁其實佢係有被欺凌嘅，即係佢12歲啦，然後喺學校有一啲被欺凌嘅情況咁樣啦。咁但係佢係即係有一班嘅好朋友一齊去冒險啦。佢亦都係好堅定咁追求緊同埋研究緊自己中意嘅嘢，即係啲靈異嘅嘢啊，或者係鬼魂啊等等嘅嘢啦。咁佢係一個穩定咁樣成長緊嘅角色。咁其實呢一幅圖就係、亦都係我自己腦補一個劇情啦。咁就係、Georgie 某一日喺屋企做實驗，就同佢嘅冤鬼朋友東東一齊喺屋企做實驗啦。咁佢係成功令到呢隻鬼係攞起一塊布啦。咁其實呢個都係第一次 Georgie 體驗到係原來即係證明到東東係真實存在，係真係喺自己身邊嘅一個一幕咁樣樣嘅故事咁樣啦。咁嗰個係聖誕團嘅事咯，係咪好似 TFTL 嘅事？我記得嗰一團好似係特別係東東係飛咗出去幫手。係啊，仲有係嘉頓國際學校嘅好伙伴，係啊，嘉頓國際學校嘅好伙伴，包括 Albert 啊，就係好。咁下張都可以你仲有呢個？好，落下一張。咁呢張係Seth 同埋 Kathy， 即係 Katharina 嘅一張圖啦，都比較早期畫嘅一幅圖。咁Seth 其實佢係即係我都比較中意畫一啲係比較得意嘅男仔咁樣啦。咁然後佢都係一個率直同埋中意搶住幫人嘅一個角色。咁佢個家庭背景又同我本人有啲似嘅，其實即係可能情感係比較疏遠。咁因為佢係同
三兄弟點講？因為佢 Seth 佢有一個大哥同埋一個家姐啦，咁但係三個其實而家都係各自有自己嘅生活，有自己嘅冒險咁樣樣，所以嗰屋企人嘅感情都係比較疏遠一啲啦。咁但係兩個角色其實都係即係好努力成長緊嘅比較 young 啲嘅角色咁樣，所以即係對我嚟講都係即係可能喺遊戲內外都有創作過佢哋一啲嘅角色咁樣啦。咁亦都係同埋即係好似 Seth 咁樣，其實或者 Georgie 其實都有同其他玩家嘅角色係產生咗一啲嘅火花同埋基本，即係可能去過唔同冒險啊，又或者甚至喺一啲 backstory 裏邊有一啲嘅感情嘅發生啊咁樣樣。咁所以呢啲其實都會係我覺得難得同埋珍惜嘅嘢。嗯哼。CL 對於 Cavalry 有冇嘢想講？點講好咧？呢張係好早期嘅 design 嚟嘅，好早期嘅 design， 睇落去好似超級 Ranger。即係似一啲自然公園成日見到嗰啲咧。但係嗰時我記得整嘅時候係想整一個比較成熟啲嘅女科學家角色咯，一個幾會照顧人嘅角色咯，會諗緊係嗰一類咯。因為諗翻你個團其實新手團咧，我整嘅時候係比較上係會整一個比較上 carry 去新手嘅角色咯，即係 carry 先保護到新手嘅角色。咁所以佢當初佢揀嘅嘢好多都係譬如 counter spell 啊嗰類嘅 counter spell 啊，或者係冇火球嘅，因為我唔中意火球，角色唔中意火球，所以冇火球。係咪就係嗰團？係咪就係嗰團？Kathy 即係幫 Seth 擋咗一下攻擊，之後俾隻熊打到整翻幾滴血。係一滴啊，exactly 一滴啊，係啊。之後好多場都係苦戰啦，但好彩唔使燒骨灰，非常好。唔使燒骨灰太好了。如果唔係佢就變成呢個考古嘅隊長，佢嘅冒險就會完結咗，就會到時又變成一個悲劇噶啦。這麼可愛的女孩子，你竟然送佢去死？唔好啊！唔好咁虐待啲觀眾同埋我啦。好。咁下一張，你想喺我哋想喺 TRPG 裏面會表現出啲咩嘅情感？呢係一個表達自己嘅一個機會咯，我覺得係。咁畫畫同埋做 TRPG 動畫嘅時候，我就會希望係表現到自己一個比較中意創作同埋中意玩嘅一面咯。我就應該係中意畫下圖，去表達下我哋跑團之中嘅故事，類似係畫啲分鏡圖，然之後嘗試用自己嘅畫技再畫翻出嚟，咁然之後一邊播片一邊去講翻嗰個當時嘅場面係點樣。我會類似咁樣去表達自己跑團嘅感受咯。唔係，因為我本身係復原人士咧，會希望可以藉住我嘅生活去表達到，其實復原人士嘅生活其實都可以覺得同點講好咧，即係會過到一個理想嘅生活咯。佢哋心目中理想嘅生活咯，未必係最理想，但係可以係一個會 OK 嘅生活咯。復原。恢復元氣嘅復原，係啊，恢復元氣嘅復原啦，冇錯啊。有次都係偏向中意畫啲例如話喺即係 TRPG 裏邊一啲有趣或者係覺得玩完覺得好開心嘅一啲故事或者係一啲劇情，即係可能畫成畫或者動畫咁。跟住咧，我其實我可能會係有少少相反，因為我比較中意探索啲可能比較 dark 少少，又或者所謂嘅負面少少嘅情緒。咁呢個 poster 咧叫做係其實係即係我哋幾個玩家嘅角色咁樣。其實我當時個 concept 就係琉球王裔親衛隊，既不琉球，既不王裔，既不親衛，起碼係隊啊！冇錯啊，都有一個字中嘅，都可以話親衛隊嘅。可以啊，係。嗰位角色終於出場啦！你所講嘅嗰位角色應該就係由龍蝦前，佢應該係佢自己寫嘅故事裏邊嘅角色，然後亦都成為咗一個 TRPG 嘅角色，就係呢成為咗情書嚟。係冇錯，應該就係係咪可以指一指佢出嚟，圈一圈佢出嚟？
紫色嗰個，紫色嗰個冇錯。然後最左邊藍色嗰個就係 CL 嘅 Albert 啦。咁然後最右邊橙色嗰個就係另一個朋友嘅角色 Tony。咁然後紅色嗰個咧就係 George 嚟嘅。咁其實我係即係個 concept 係想將呢幾個角色同埋即係我哋個團裏邊嘅其他幾個玩家嘅角色都有畫嘅當時。咁其實係即係表現緊佢哋一個掙扎嘅一個情緒，或者係佢哋我自己叫呢個 poster 叫做 Dark Side Poster， 就係可能將佢哋內心一啲比較掙扎或者係黑暗嘅嗰一部分展現咗出嚟咁咁其實我覺得掙扎同渴求係好有趣嘅情緒啦。咁佢係通常喺遊戲裏邊其實都係即係角色有啲乜嘢係掙扎嘅地方，有啲乜嘢渴求嘅嘢，去決定咗角色會唔會行動或者會點行動啦，甚至會唔會犯咩錯啦，或者點樣先會成功啦。咁即係其實等於係即係想要但係得唔到，但係呢個可以係一個有趣嘅故事嘅。嗱，可以落下一張，呢個係 Georgie 啦。咁其實即係我當時畫呢個 pose 都係想表現一個就係佢好想努力去追求一啲嘢。可能係朋友或者係想俾人見到自己嘅即係一個內心嘅聲音咁樣啦。但係同時亦會好驚或者好不安、好唔確定咁樣。但係最後佢都會一邊掙扎一邊去伸出手啊！即係呢個嘗試、呢個掙扎係我會想表現嘅啲嘢。好慢咧，我會想點樣去表達角色嗰個咩咧？我應該都係通常靠畫圖，跟住或者係畫下啲角色嗰啲插畫或者人設圖啊，都係表達下佢平時會做啲咩啦，日常生活啦，咁就去展現下佢呢個角色人物嗰啲性格咯。我都係靠好似阿鬼剛咁樣去畫下圖，去增潤翻每個角色嘅一啲行為啊，或者日常生活啊，去增補翻佢原本嘅設定咯。我係咁樣做咯。一啲偏向係一啲叫都係劇情咧，其實一啲 situation 嘅，有啲番外篇咁樣。番外篇包括如何展現我只會唱歌，係類似嗰種咯。係啊，見到啲大 boss，我只會唱歌。我俾錢你。見到啲死靚仔話我哋隊係咪？我只會唱歌啊！我想做你粉絲啊！跟住係啦，跟住就發生咗咩嘅時候，大 boss 自爆。我好中意你。自爆未遂咯。係自爆未遂。佢仍然想聽到我唱歌啊！你原來咁中意我要唱俾你聽。跟住佢射咗粒鬼呢落地下，彈咗上天花板，之後炸唔死佢，俾人斬琴。珍惜生命，要活着先可以多啲聽人唱歌。冇錯，好恐怖嘅一件事咯，只係咁講。萬物世界再畫嘅話，有啲想試下畫唔同角色嘅睡衣，着睡衣嘅圖比較輕鬆少少。睡衣嘅圖 ，OK。睡衣 party、slumber party， 跟住畫佢哋 pillow fight， 枕頭大戰。擲色 pillow fight。擲色 pillow fight。Dare 代表你用枕頭俾人打幾多下？係，冇錯。每個枕頭都有個生命值，過咗個生命值，個枕頭就會爆晒啲羽毛出嚟。冇錯。好邪啊！扮枕頭唔好咁啦，枕頭好可憐，只有枕頭受到影響嘅世界。金枕頭皇宮，冇錯啊！金枕頭皇宮啊，係講埋最後一條啦。TRPG 同藝術點樣影響到你嘅精神健康呢？我講先啦。其實反而係可能開始玩 TRPG 嗰段時間係一個都好大壓力同埋好多焦慮嘅一段時間啦。咁其實係呢樣嘢係對於我玩 TRPG 都係會有影響，同埋我係即係當時可能會發現到，原來我焦慮到係可以玩遊戲嘅時候係完全講唔到嘢，即係開唔到聲講嘢，所以最後即係有試過最後係需要 quit game， 亦都有試過可能係需要透過 Discord 啊 message 去即係講一講自己個情況，或者係用文字嘅方式去繼續一個遊戲咁。咁而家畫面上呢個係 Vita 啦，咁佢其實都係另一段時間，佢係即係佢係誕生自一個抑鬱同埋一個抑鬱嘅情緒啦，同埋一啲嘅社會環境咁樣。
咁我諗呢個可能都算係透過角色去處理一個情緒咁樣。咁即係當時係要整一個新嘅 character 啦。咁我當時我諗唔到想整咩 character，咁就可能聽住其他人嘅討論嘅時候，我就諗，不如我就乾脆將而家呢一刻嘅情緒同埋諗法，即係將佢變成一個 character 咁樣，而唔係去 resist 呢個而家諗緊嘅嘢咁樣。咁所以就係出現咗 Vita 啦。咁佢係一個龍蝦大嘅現代 D&D 嘅團角色啦。咁其實佢本身係一個元氣女仔嚟嘅，咁但係佢因為遇上一啲創傷嘅事件啦，所以就導致有一啲抑鬱嘅出現啦。咁然後佢係嘗試用各種嘅物質，即係例如係毒品啊、espresso 呢啲嘢去食咖啡因啊等等啊，去 self medicate 啫。即係例如係佢日頭佢要打工嘅時候，佢就會飲好多咖啡啊，然後晚黑又會食安眠藥啦等等啦。咁但係即係呢個角色佢係後尾我哋試過係即係玩團嘅時候係出現咗一個情況，就係佢重傷，然後佢係俾人用呢個14 shot 嘅 espresso 直接倒落個傷口度回血，嗰一下其實係幾感動。即係呢個回血嘅方法真係好 raw。係啊，即係我只係去到連呢樣 hands 都救你唔到嘅情況啊嘛。當時好似我哋整翻唯一可以回血嘅嘢就係嗰個咖啡。飲咖啡？唔係飲咖啡啊，係你倒落去啊！倒落去，直接倒落個肚個傷口度。有冇玩法之門直接攞支 health potion 掟人啊嘛，掟人補血啊嘛，咁樣補血啊！事實證明用 potion 掟人補血更加比起飲更加好用。咖啡都係要飲嘅，咖啡係需要飲嘅，係好。如非緊急時候都係建議大家飲翻咖啡，而唔係倒落自己度。呢個係都係比較早期少少畫嘅 Georgie 啦。咁就好明顯係即係佢喊緊咁樣樣啦。咁其實都係即係 art 同埋即係創作自己嘅角色啦，都係即係叫做俾咗一個空間去探索情緒同埋我諗人嘅可能性咯，即係唔同，即係可能係同自己有啲相似嘅人或者角色嘅可能性咁樣。咁有時候可能係冇辦法由自己親身去表達嘅一啲情緒，就可以透過角色去畫出嚟咁樣。即係可能現實我可能係自己匿埋喊，但係我可以畫 Georgie 喊，然後將佢 po 出嚟咁樣。咁佢嘅喊可能係唔同嘅原因，但係亦都可以即係變成我將我自己嘅情緒放喺佢身上邊，然後再去想像佢會點樣去面對嗰個情緒，同埋俾我以一個有啲距離嘅方法去痛愛我創作出嚟嘅角色。所以我好中意畫啲好有情緒嘅畫。我好似未畫過一啲真係好黑暗嘅嘢咯。早期你都有畫過 Catherine 喊，係咪？好似有啊，你好似係因為話佢俾嘅，佢覺得自己好似做一啲唔應該做嘅嘢啊嘛。例如係過度粗魯同埋令到自己俾人打傷咗啊嘛。呢個都係我哋嘅問題嚟嘅，過度粗魯都係。諗下作為 Catherine 嘅時候，你可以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同埋我畫過一張sticker 係 Safi 去俾嗰個 inspiration dice 人哋嗰個動作啦。然後有時候就係即係可能幫人打氣嘅時候，就會 send 呢幅圖出嚟咯。咁樣我講下對我嚟講就有啲咩點樣改變咗我啦。咁首先佢令到我中意咗創作啦，呢個係都係一個幾對我嚟講都幾重要嘅一個興趣啦。我咁講，即係俾咗一個我認上，即係講得唔好聽叫發泄渠道啦。會發泄嘅原因唔係因為啲畫所發泄啦，係喺畫畫嘅過程之中發泄啦，就係令到我可以有一個feel 到自己係有啲嘢做緊嘅一個感覺咯。但係嗰個感覺就唔係粗魯嘅感覺咯，即係唔似係做打工或者係做緊一啲會影響到自己未來，咁就幾舒暢咯。會覺得有時畫畫都係一個好 sensory 嘅嗰個過程，純粹見到自己嘅想像嘅嘢變成一筆筆咁樣變成一個畫面出嚟，都係可以幾療癒一個過程。係啊，真啊！同埋佢俾咗好多尤其玩嘅時候，我演戲嘅時候可以有好多
將自己好多嘅能量可以完全咁樣揮發掉咯，有其中一部分嘅怨氣啦，會咁講。即係佢係一個完全可以放鬆到自己嘅時間咯，咁講。即係如果係同熟人玩，但係一同三面孔玩嘅時候就會好驚。咦，我嗰刻係咪會瀨嘢咧？係咪會做錯事咧？會唔會俾人睇我一個差嘅 GM？會唔會俾人寫千字文控訴咧？咁我就會壓力會大好多咯。係啊，所以收唔收錢嘅 GM 又有啲唔同嘅。一收就成件事我就會覺得好辛苦咯。收嘅話就變成一個 business， 但係唔收嘅話就好似你咁講，其實玩 TRPG 最終都係想開心。真啊，但係問題係有時候有啲嘢係投資嚟㗎嘛，即係啲道具嗰啲嘢你投資要投資翻嚟㗎嘛，道具啊書嗰啲係投資嚟㗎嘛，因為但係我會覺得係我希望做嘅嘢係玩嘅時候，我唔希望我真係會太多會諗住自己係做緊嘢嘅 feel 去玩咯。如果唔係就會玩得好辛苦咯，所以會成日會記住，成日會有種咪懷疑緊自己係咪跑得唔好啊，係咪真係有問題啊嘅感覺咯。而且成日有聽過有啲朋友係真係跑團跑得好辛苦嗰啲，就譬如話係即係譬如佢跑嘅時候俾人話講咗啲好難聽嘅説話之後，就跑得好辛苦咯。最後尾要抽離嗰啲團都有啲難度咯。所以你之前提到嗰啲 safety tools 嗰啲係，我好似暫時未用過，但係我覺得應該會係有用嘅嘢。有用嘅嘢嚟㗎，但係問題係有時候有啲人係會落咗團之後先嚟攻擊你㗎嘛，係嘛？玩國火或者係譬如話係GM 幫你跑團，你應該要珍惜啲咁嘅説話咯。會唔會太過睇得起自己？點講？有啲 GM 或者有啲玩家會幫 GM 咁講咯，呢句幾 toxic 嘅説話咯，呢個係一句好唔 humble 嘅説話。我覺得始終係 TRPG 都係一個人同人之間去溝通、去碰撞同埋去一齊講故事嘅一個遊戲，所以始終係即係人同人之間嗰個火花可以係佢好 valuable 嘅地方，亦都可以係令到成件事難做嘅地方。睇下先，咦？呢張最後路喎。呢個係呢個講咗，但係呢個問題上好慢，又有冇啲咩諗法？點講咧？我應該冇特別嘅問題，因為我跑團都係同啲志同道合嘅人先會一齊跑咯，即係唔啱就跑一兩次就拜拜噶啦我。如果有意思嘅話就會留低一齊跑咯。我大概係睇下同嗰個人夾唔夾，如果人哋唔騷我嘅，我咪走咯。人哋願意 hello 我咪過去衝咗去陪佢玩下咯。我係嗰種人嚟嘅，係夾就留低，唔夾就走啦。你做得比我決絕好多。我唔會勉強咯，可以有自己個 boundary 都係好事。跑團跑得，因為有時候我可能因為我本身係一個比較長情嘅人咧，我啲嘢做唔晒咧，我會 keep 住諗住，但係我不停咁拖延自己去做咧，直到人哋冇晒癮之後，我都仲要咁樣問咧，咁成件事就好冇癮咯。係啊，就係會成日拖到好耐先至再跑，跟住有時候可能覺得有啲嘢唔對路，又唔想再跑落去，但又唔好意思講點解咧，因為我都有啲擔心我自己有一日會變成一個 toxic 嘅 GM 咯。唔好同我開咗團填翻佢啦。我係要填㗎，我係要填團嘅。係呢個叫咩啊？還債嘅時候，我啲團債係還唔晒咯，我只係話我有時候開團開得，覺得自己開得太多。有時候就算開一團都可能因為有啲譬如可能規則唔熟啊，對個系統嘅認知唔夠啊，咁樣就跑得好辛苦咯，跑到一頸血都會。咁呢啲嘢對精神健康嘅影響都幾大下咯，會咁講。最後就變相真係唔好意思講話我要跑團要攞 break 咯，但係有一次你又真係要放 break， 咁就好矛盾咯。要休息都冇話唔俾人休息嘅，可能一開始嘅時候大家有個 expectation 會好啲。咁我哋今日要問嘅問題都差唔多問晒啦，大家有咩補充咧？冇特別嘢要補充啊，得啦。咁好啦，咁我哋着總結啦。都多謝你哋兩個今日邀請我嚟去介紹下自己嘅畫作啦，同埋同大家去傾呢個精神健康嘅問題。都好多謝你培勇嚟我哋呢個訪問啦。咁之後我哋可以繼續再探索呢個 TRPG
藝術創作同埋呢個精神健康嘅呢個議題，相信仲有好多嘢係可以慢慢去探索同埋經歷。係對比，身為做咗我5年嘅團友，呢度辛苦晒，辛苦晒。咁講埋總結，最後嘅總結。咁多謝大家光臨 CL 與好慢好慢嘅 TRPG 咖啡館。我係節目主持人之一 CL， 我旁邊嘅有好慢好慢，同埋我哋嘅嘉賓鬼剛。我哋到下次再見啦，好啦，拜拜，拜拜。